呢度就係我哋喺貴陽嘅住宿，係新九龍旅館，係一個雞竇。冇空調啦，風扇同埋 shared bathroom， 80蚊人仔一晚。我哋而家去揾 Moody 先。呢個咧鎖啊，我哋咧行出行入咧一定鎖㗎，因為好撚危險呢度。好多房間，全部都係，好多都係時鐘房。係咪嚇親咧，傻仔？呢個衣架要擺喺嗰度。冇衣架喎。呢個嘅燈光都非常之挑逗啊，係黃色嘅。